台車如果唔係整好咗，我真係冇面發呢個視頻。呢台阿爾法咧就專程喺香港過嚟嘅整剎車嘅，佢之前呢台車係冇問題嘅，就因為車主覺得時間好長都冇更換剎車油啦，咁佢就喺出面更換咗剎車油。點知更換咗之後，就出現4壓啦，個剎車好低，而且個助力泵咪頻繁打壓，即係個馬達吱吱聲加響。咁啊，佢整嚟整去都係唔得，整咗成2個月啦。到最後整下整下出現咗一個線性閥學習未通過，咁咪車主仲更之驚，因為出現咗呢個故障咧就係 ABS 泵本加重損壞，就問過好多人都話要成個總成更換係唔可以維修嘅。因為呢個故障我都問過好多同行啦，佢話如果學習幾次都唔通過嘅，叫我哋唔好整啦。如果你整咧就分分鐘會瀨嘢噶啦。咁啊，既然佢車又開咗過嚟啦，咁啊冇辦法啦，我哋都應承佢話同佢整翻好嘅。咁啊，我哋唯有拆得嚟嘗試下，睇下可唔可以同佢哋搞翻好咧。個 ABS 泵咪拆得嚟啦，咁我哋而家攞去入埋啦。咁呢個 ABS 泵我哋就全部解包咗啦。呢個電熱閥咧就好少有問題嘅，我哋就唔需要第日。咁啊，呢個探測已經磨損咗啦，我哋拆得嚟順便更唔埋。咁啊，呢個效果係我哋拆嗰時要注意，佢呢啲全部倒扣嘅。係有嗰啲防擦技術嘅，如果你夾硬撬呢，就肯定會爛。咁啊，依家嘅主要嘅問題咧就係呢個 ABS 泵閥體，咁我哋就攞去專門修閥體嗰啲進行維修。嗱，咁呢個閥體咧，我哋就攞咗去專門維修閥體嗰啲就整好咗啦。咁我哋而家直接全部組裝好翻上去就可以噶啦。好，嗱，個電機探測換好咗啦，我哋而家上緊啲螺絲。嗱，咁我哋而家通一通電，睇下個馬達轉唔轉，因為如果裝咗上車照就發現唔得咁啊麻煩啦，咁我哋而家通電先。呢條線我哋直接俾電流就可以嘅。嗱，呢個高速得，咁啊依家電機都正常噶啦。好，我哋而家裝埋個蓋就可以啦。嗱，咁啊全部焊好晒啦，因為呢個係 ABS 泵，係影響行車安全嘅。我哋焊好之後，仲要再重新檢查下其他嗰啲焊接口有冇焊好啦，確保冇問題，跟住裝車上去就可以噶啦。嗱，咁而家呢個 ABS 泵咪裝好咗啦，咁啊亦都排咗空啦，咁啊而家係着住車嘅，咁啊呢個泵都冇頻繁打啦，個車咧依家好靜噶啦。咁啊而家讀一讀故障碼啫。咁而家讀故障碼係冇故障碼噶啦，咁啊而家出去試住車睇佢剎車效果得唔得？你要開到愉快嘅，依家剎車靈敏度好高嘅，係優啊慢啲，係比以前靚咗好多噶啦個剎車，因為啲壓力我哋已經係調高咗少少嘅比原車。嗱，呢台車呢頭先係試咗好耐噶啦，咁啊剎車系統都正常，而且呢個助力泵都冇頻繁打，嗱故障燈都冇着啊，而家着住車。咁我哋而家出去聽聽呢個助力泵睇下有冇頻繁打啦。嗱，而家係着住車嘅，好靜。咁啊依家同新車嘅狀況係一樣噶啦，咁啊可以交到車噶啦。好。